喂，小龍，尋人啟事，大興集團長子張大龍尋走親細佬張小龍 ，IC 號碼最尾4個字係6967。張小龍6967唔係你，原來你係大興嘅後代啊！知道呢啲事嘅人冇好結果嘅喎。喂，乜認翻你大佬喂？乜幾億身家咧喂？傻嘅，我冇錢咩？我認翻你做咩啊？喂，做咩你咁傻啊？幾多人想變成富豪變唔到，而家你係富豪嚟嘅，你白天我哋仲唔認翻佢哋？你有所不知啦，喺我細個嘅時候，我就做好多陰質事，對唔住我阿媽。有一日我阿媽頂唔順，帶住我同我阿哥一齊走。你知我阿哥唔捨得就留低咗，變成帶到我走咯。我點都冇認翻你㗎啦。唔係，但係你阿哥咁有錢嚇，就算你而家唔去認佢派私家偵探刮都刮到你啦。我走嘅時候，佢得個10零歲，我得個5歲。你而家佢坐住我隔離啊，你都唔知嗰個係我嚟㗎啦。喂，你真係唔打算認啊？幾億身家啊喂，可以分幾億啊喂！你要咧，你就自己去認啦嚇，我唔會想靠翻你哋啦。呢個世界咁撚傻閪嘅人嘅？咦，我同小龍自細玩到大，佢好撚多秘密我都知喎。我可以扮佢去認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咪幾億身家咯。咁啊，你幫我做嗰個假 IC 出嚟，陣間我俾你資料。啊，仲有幫我準備多少嘢，幫我掘啲資料，得，陣間我會俾你知㗎啦。你真係我嘅龍仔？喂，哥，你唔認得我咩？雖然我哋5歲就分開咗，你認到咩？咁似樣我哋。咁你有咩證明你係我細佬咧？哎呀，簡單啦。嗱，身份證。咁我就想問一個問題：我哋細嘅時候，我哋曾經住過最惡劣嘅地方係喺邊度？間屋我住過，以前我老豆唔掂走佬嘅時候，咪住間屋噶咯。我仲記得隔離嗰個馬拉婆嘅牛特別龜爛嘅，日日嚟我屋企同我屙屎嘅，洗到同阿哥日日喺度洗屎嘅。金邦屋啊！我哋住過金邦屋最慘嘅時候，嗰陣時老豆爭人錢，被逼搬我哋搬到去金邦屋嗰度避難。我仲記得隔離仲住咗一戶馬拉人家，仲養條牛，嗰條牛成日喺我哋門口屙牛屎啊！係咪先？係咪先？啱，確實有咁嘅事。我都講啦，記得呢啲嘢，童年回憶嚟噶我嘛。諗到你仲記得。哎呀，咁你知唔知嗰時候老媽子係因咩事而出去做工？做啲咩工？我細個時候好撚慘噶。慘，睇得過我。我細個嘅時候啊，我老豆撞車啊，我阿媽一個人做3份工，夜晚就幫人哋執屋，朝早去倒屎，下晝仲有幫人哋洗碗啊。哦，呢件事講到慘喎，人生回憶嚟㗎呢嘢。我老豆嗰陣時撞車做唔到工，到媽子嗰陣時一個人打3份工啊，為咗湊我哋係咪先？夜晚幫人執屋，早晨幫人倒屎，晏晝仲幫人洗碗，好慘㗎嗰陣時我哋，係咪好辛苦啊？講到屎我就諗起啦。你知你嗰時候你因咩事俾老媽子打我啊？我咁快成日俾老媽子打，你講邊一單先？就係老媽子遲啲翻嚟煲牛奶水俾你飲，呢度兔仔餓到通街屙屎，屙到個屎自己攞屎嚟食，家族每一個都未試過，你條友仔就係第一個食屎大嘅，哼！笑鳩死人嘅真係。小龍條冚家鏟都食過屎㗎，係啊，梗係記得啦，食屎呢單嘢我梗係記得啦。陳年往事唔好睇啦，而家雙贏翻又好啦，哥，而家又好啦，真係。咁而家我諗下，仲有一個最後一個問題，就可以證實你到底係咪我細佬？問啦，係真正不怕紅爐火。我細佬係有一個胎記嘅，到底佢生喺邊度？你等下先，我換個長褲先。喂，大佬，我哋而家去踢波着短褲咪啱啊！你換咩撚長褲？唔係，我個胎記喺第尾第7呢度，俾你睇到唔好睇咯。你有胎記嘅咩？喂，睇下。
哇！大雕型嘅胎咁撚大隻喎。係啦，咪呢個大雕喎。胎記咪生喺呢個大髀內側咯，仲有一個大雕型嘅胎記嘛。咁係左係右啊？喺右邊大髀。咁而家我想證實一下，你介意隨便我睇下嘛？哦，可以，冇問題啊！嚟啊，睇下。喂，信，聽日我過去你嘅紋身鋪幫我紋身，我要紋一個好似胎記咁樣嘅呢個大雕形咁樣嘅嘢啊，喺我大髀度。啊，你唔好問啦，聽日我過到去嘅時候同你講啲 details 嘅嘢啦。媽，睇到冇胎記？大雕胎記啊，肯定你細佬啦，哥。係喎，有推嘅喎，你真係我細佬嚟嘅喎。當然啦，我們相認吧，阿哥我好關注你啊，哥。唔係，你唔係我細佬。喂，阿哥，我胎記有證明一個人，胎記啲 show 俾你睇咗嘛？咁我細個時候啊，細雕嚟咁樣，大咗大髀肥咗，咪變大雕，有咩問題啊？我胎記。咩？我認得你個春代。我春代有咩問題啫？我個胎記又唔係生喺我春代嗰度，認胎記就好啦。胎記冇問題就冇問題，你個春代搞托咩哥？相認把啦，我哋，我好掛住你啊，哥。因為你仲記得我哋細嘅時候喺球場嗰度踢波，嗰次仲落緊雨，我度跣腳唔小心度踢爆你個春袋，所以你春袋原本係兩粒，而家係變成一粒嘅，點解而家多出一粒春袋出嚟嘅？點解小龍，原來單春龍嚟啊！家陣開冷聲，你係白撞嘅，算過呢啲，同我捉呢條仆街出去。萬事俱備啦，多咗粒春袋去交我冇咗個人生減家產。哥，我真係你細佬啊！你唔好叫成叫捉我啦，我春袋炒埋買翻嚟裝落去㗎。小龍，我終於知道點解你咁撚中意聽 Eason 嘅歌㗎啦，因為你都係 single coin 單春龍。所以你知道我單出呢個秘密啫。